大家好，我係 Jojo 啊！我哋今日會嚟到深圳皇庭廣場呢度夾公仔嘅，唔知我哋今日嘅係福多啊，定係收穫多呢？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即刻開始啦 ！Let's go！皇庭廣場喺會展中心 C 出口，距離福田口岸只需10分鐘車程，所以亦都係唔少香港人假期成日去嘅地方。首先第一間會嚟到此次起物，佢係位於皇庭廣場地下。行到入去已經見到唔少靚靚嘅公仔，見到佢亦都有唔同聯名 IP， 哇有 Pokemon 啦，對面仲有 Loopy， 行前啲仲有 Tom and Jerry， 哇仲有蠟筆小新添。今次喺此次起物，我喺美團上面買咗個54.8，有60個幣。第一站我哋會嚟到夾呢隻狐狸。嚟多次。算啦。歷史總是相似的。算啦，不如去第二個機台啦，呢個唔啱我哋㗎啦。我而家睇下呢個。哇！呢個有啲機會。仲有冇機會啊？大家？有咯，我覺得可以再試。我浪都會上個頭啦，上個板㗎啦。再多一次。可能我60蚊夾空氣咧，能夠平。喂！有啲離譜啊！呢個我想問佢係咪個爪有問題？後尾同店員溝通過，佢都係堅稱咁樣係冇問題㗎喎。哇！我即60蚊夾超鉗咯。嗱，呢個前嗰啲咧。我哋轉機啦，好唔好？之後我哋再轉場嚟到呢個夾鎖匙扣9嘅地方。哇！佢出咗少少。越嚟越遠咯，我想講。我而家仲有1次，我仲有3次機會咯。我不如睇下有冇其他啱嘅。我仲有3次機會㗎嘛。哇！呢個揈唔到爪，仲衰過香港嗰啲波爪。哇！呢個佢撩我上去喎。我哋已經夾咗堆空氣啦，60蚊。下一站我哋會嚟到位於此次起物隔離嗰間城市密碼，入邊咧同樣都有唔少聯名 IP 嘅公仔啦。不過咧呢邊嘅人流咧就冇隔離嗰邊咁多，同樣鋪頭面積亦都係比隔離細嘅，而啲公仔都冇隔離嗰邊咁靚。不過當我喺隔離夾咗60蚊空氣情況下，唔知呢度會唔會有啲新驚喜呢？今次喺城市密碼度，我買咗個36.9有50個幣嘅套餐。
入到嚟嘅第一步，我就會夾呢個 Sanrio 嘅。我今次嘅策略係甩。有香港嘅嗰種內雕嘅感覺啊！我喐多兩嘢應該出啦。死啦！水都去到最側邊添，點算啊？佢係要超越遠咯。哇！咁比我上前嚟。上咗當板啊！有機會啊呢個。喂！機會俾我磨滅咗啦。我就係補夾啦，其實。最後3個幣啦，我要補夾咗佢啦。哇，好實啊！耶！係 PC9啊！耶！太好啦，好開心啊！呢個係2蚊夾一次。啲人唔到補夾，佢都係摸住上去。係好靚嘅，好過啱啱先隔離啊！呢個至少有機會嘅。好鬼放，而家有啲難啊！呢個。耶！即係開心噶嘛。OK， 等我將呢個靚靚嘅戰利品扣喺條褲度先。打轉咗喎。甩唔起嚟啊！對手。OK，冇晒，耶！結論係城市密碼完成。拜拜。